我哋傳統跆拳道練嘅對打模式，唔帶護具，唔限制技術，但係限制力度。咩叫意思？就係話你係應該要打落去，你應該要打中人，但係唔應該要純粹用力量嚟到戰勝個對手。所以喺傳統嘅跆拳道 ITF 例入邊咧，搏擊喺以前嘅規例入邊係冇 KO 呢件事嘅。冇 KO 嘅意思唔係代表 KO 係輸喎。喺對演繹 KO 為輸呢件事咧，其實係錯誤嘅喎。冇 KO 呢一個故事就係話，如果你打到個對手瞓低咗，而個對手打唔到，其實唔係因為你大力，係因為個對手捱唔起啫，係兩個故事嚟嘅。喺個概念上咁樣定義啦嚇。咁但係近年嘅 ITF 咧，兩派 ITF 都開始出現 full contact 嘅比賽啦。亦都出現咗可以由擊倒呢一個概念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個可以容後再講。咁但係就係個最現實嗰樣嘢就係話，我即使要打，我要靠咩咧？我要靠技術取勝，但係我係要打中個對手。